Hello， 大家好。哇，變咗第二個顏色㗎，好香啊！要搞到好暈，之後就蒸25分鐘。蒸完啦！攤中咗之後攪勻佢，可以開始整啦！呢個係奶喎，呢個豆沙。我哋將面皮整咗好多顏色。哇，好靚啊個兔仔，係啊！哇，好靚啊個兔仔，係啊，好靚啊！
月餅做好啦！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